好劉生今日就交樓俾你哋啦，咁就想問翻你哋幾個問題，咁你諗到咩就照講得㗎啦，係啦，咁你哋喺邊度認識到我哋公司啊？喺 Facebook 嗰度睇啦。咁你初時你點會話揾咗幾多間公司咁樣咧？初頭就揾咗1、2、3，大約揾咗3間公司啦。之前咁就都有上過去了解過，跟住就最終都係第一個係個價錢嘅問題。上咧係，哇！你做咗好多功課嘅，即係你係睇咗好多即係上網嗰啲裝修啊，或者係設計啊之類嗰啲資料嗰啲嘢。我想問下，成個裝修落嚟咧，你發覺你嗰陣時睇嘅或者係你嗰陣時揾嘅資料咧，應用多唔多咧？